你啊！哇，無印嗰啲平時。阿媽一直都好想試下深圳無印良品酒店，咁啱啱3月頭，我趁有幾日假期就同佢返去住。究竟1100蚊晚嘅無印良品酒店究竟係點嘅呢？開箱下先。呢度有餐廳啦，其實可以加錢要早餐嘅，但係太早啦，我哋想瞓晏啲就唔食早餐啦。有蛋包飯啊，其他嘢食啊，餐廳啦，再入少少就係無印商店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上房先。早餐時間太早啦，實在7點至10點啊。如果喺無印酒店住呢，再去商店買嘢呢，就可以買滿199蚊有9折，好少就9折其實。都有少少日氣風咯，係咯，好日本風格咁樣咯。嗱，一入門口就係咁嘅。呢啲杯啊、茶杯啊、水啊咁樣啦。哦，有無印嘅花茶喎，幾好喎。我諗應該係可以免費飲用嘅。有雪櫃啊。哦，酒店贈送嘅喎，又係都幾好喎。又有烏龍茶，有水喎，即係 total 有4支水。我哋要雙床房，好有 feel 喎，全部都係無印嘅用品。哦，嗰啲放濕機係咪啊？不過留意翻咧，佢係冇插電線嘅，我哋要自己打插電線。啊，呢個嗰啲礦香石啊，不過係冇香薰精油嗰啲嘅，幾正喎！可以特登 call 服務台俾精油啊、毛氈喎，有需要啊。啱啱試咗叫佢俾薰衣草香薰精油喎，咁真係轉頭俾咗我啦，幾好喎，又有10 ml。今晚就可以滴落礦香石度聞啦。哇！呢度有小食嗰啲零食俾埋喎，雖然我喺日本冇見過呢啲草莓乾呢啲啊，應該真係大陸限定嘅出品嚟嘅，馬路嚟嘅喎，冇乜景睇啊。我 mark 咗咧要高樓層，佢就俾咗6樓我，話唔算最高層，不過都係高層嘅。之後呢個咩㗎？好得意喎！見到呢個咧，我撳咧，原來收音機嚟嘅喎，應該佢有得播碟嘅，佢有個佢個無印嘅 playlist 以及思潮動向趨勢。哇！播緊碟嚟而家，聽下啲歌先。哇！你啊！哇！無印嗰啲平時，無印平時行無印嗰啲歌啊，背景歌。衣櫃啦嚇，有浴袍啊、保險箱啊、拖鞋，呢啲紙拖鞋正常係贈送嘅。隻拖鞋幾好喎，佢係厚底，可以好襟着嗰隻喎，唔係薄衣紙着一次就收檔嗰隻嚟嘅。有塊全新鏡啦，之後我哋睇下廁所啦。哦，廁所唔算話真係好大，不過都係好日本風雲石嚟嘅，都係無印嘅產品啦。嗰個擺牙刷咗啦。毛巾啦，佢牌子嘅洗手液啊、cream 啊咁樣啦。咁睇下呢個袋有啲咩先。咁就有牙線啊、梳啊、浴帽啊、卸妝巾啊、牙線啊、牙刷、牙膏咁樣啦。咁就唔使自己帶呢啲嘢啦。呢個就係廁所嚟噶啦，就係馬桶位啦。哇，都幾香喎！一入到嚟好大陣香薰味喎，有濕紙巾喎，電子嘅馬桶啦，仲有回收箱添喎，幾好啊！電視機咧，除咗中央衛視台之外，仲有無線啦，同埋明珠台嘅。嚟之前咧就食咗徽菜，要徽廚啊，做 lunch 冇拍片添，幾張相都唔錯，幾好喎。大眾點評啲餐唔啱，散奶已經 OK。我哋2個人食咗200蚊。健身房啊，圖書館。望住樓下咯 ，exactly。頭先呢個就係入口嚟㗎啦，呢個就係食嘅飯堂，可以酒店加少少錢，可能5萬蚊一個人到啦。晚市嘅 menu， 其實啲蛋包飯都幾靚，但香港呢啲價正常咯，但係其實以深圳嚟講都係好貴嘅。餐廳隔離就係商店啦。頭先酒店送嗰啲士多啤梨乾，啲零食大陸先有嘅，香港好似冇嘅。啲咩草莓花生啊、草莓乾啊、迷你公啊，又唔貴喎，9蚊。乾果、啫喱凍12蚊咯，Madeleine 啊，香港都冇。頭先酒店房嗰啲就係呢啲咯，10蚊支呢啲。半開門啊！而家5點3，食到第一輪呢就好啲嘅，因為第2輪呢就等好耐啦。我喺深圳食過好多間片皮鴨，始終都係金鴨貴最好食。而家係平日星期1嘅6點到啦，開始多翻啲人啦。山藥即係淮山，係啊，呢個藍莓醬嚟嘅。開個甜品係啊，佢唔係傳統一嚿硬嗰啲淮山，好似慕斯咁，少少芝士豆腐質咁樣，幾得意喎。有啲沙律醬想流㗎，佢好似個京味醬呢個。炸個味都食得嘅，香脆咯。哇！全部嗰啲係嗰啲辣椒係嘛？哇！
但係微辣咯，辣油味咁樣咯，同埋個豬扒有少少韌，好香嗰啲桂花味。呢度50分鐘加20分。大陸啲蓮藕本身好好食嘅，好糯啊，中間咧將啲糯米甜甜香香糯糯，好好食。好似嚟都會有炒青菜，啲菜似唔似攞豬油炒㗎？但係有零粒粒實有少少豬油，唔係好味啲啊！冇人有兜呢啲山楂包扁皮鴨食嘅，當鴨仔啦，準備可以過嚟扁皮鴨，冇分嘅。佢就呢個多所以個內地劇份量嘅，其實已經夠㗎啦。係半隻嚟嘅。半隻，2-3食都夠一定。點糖好食啲咩？你試下，冇咁漏㗎。好多咖啡店啊！呢頭之後咧，中餐都好多啦。下次想試好多人飲嘅咖啡店。電梯一上嚟就係我哋想食嘅呢間啊，係啊，我哋早餐食呢間啦，好唔好？不過呢度太多選擇啊，所以咧依家冇乜人，好大其實，入邊都有啲空間都大嘅。因為咧大眾點評啲餐係幾蚊嘅，即係呢啲譬如88啦，大眾點評可能80、84咁樣啦。所以我哋嗌咗餐啦，我哋就嗌咗隻雞雞，嗌咗呢個味噌意粉，都有麵包出面。我哋另外咧就嗌咗個肉桂包包同埋一個朱古力牛角。飲品真係好多款啊！我哋嗌咗個比較聖誕款 feel 嘅肉桂香酒紅酒，同埋呢個山椰抹茶，就係杏仁朱古力牛角。呢個就係肉桂包，呢杯就係鹹乳酪抹茶山椰，呢個就係熱香料紅酒。早餐好豐富，呢個就係個意粉啦，味噌雞肉，哇啲菇好大粒喎，佢似大啡菇喎，佢咧好大嚿一嚿，唔似味噌，好似啲辣椒醬咁樣，辣辣地咁樣嘅，不過啲份量大兜嘅。你俾埋舅父睇下，send埋俾你睇今日嘅早餐。佢隻雞好似冇乜味啊，係靠嗰啲醬咯。佢個雞本身有啲鹽醃過嘅，我淨係咁鹽醃過咯。南瓜有啲芝士碎，見唔見到啊？都幾軟綿綿喎。呢啲唔知咩嚟嘅，似菠菜，我覺得似紅菜頭嗰啲葉，似普通鬆軟麵包咯。個包冇乜特別感覺，唔係脆，冇脆皮，但啲味都 OK 嘅，肉桂少少醬甜甜地咯。臨走前咧去超市，我哋去隻奧利超市買蓮藕，接近阿媽嘅新筒，有咩分別啊？同香港啲蓮藕？香港嗰啲就爽啦。咩蓮藕係湖北或湖南嗰啲蓮藕係粉藕啦，九孔粉藕啊！我唔識啊，但係食過就翻唔到轉頭咯。上次你喺度買㗎就係奧利買，但係唔同包裝嘅，哦，係唔同啲嘅，腍啲。粉好粉啲似薯仔嘅好似薯仔咁嘅，轉頭俾張成品菜大家睇下呢度。我老公要我買嘅，我老公要我翻大陸買蓮藕。